Follow Me 巡迴音樂會最終站嘅廣東，東莞站。好開心啦，見到大家啦。咁啊，適逢情人節啦，先講情人節快樂啦。咁今晚就無以為報㗎啦，咁就伸咗佢啦！係啦，直接唱歌就得㗎啦。嗱，呢首歌我要飲多兩啖水嘅，點解咧？因為我發覺到咧，我哋彩排嘅時候咧，原來呢一首歌係最難唱嘅一首歌，而咁啱呢一首歌咧係屬於我嘅。即係咩意思咧？即係咧大家都知我籌備緊新歌啦。咁我都見到大家有喺我啲 social media 都問我會唔會今晚唱新歌嘅。咁會唔會啊？即係咁好嘅機會啦。呢一首歌咧係好貼近我哋而家返緊工啦，或者喺線上拼搏緊嘅即係唔好話男士啦，咁所以就男士為主先啦。咁我對音樂就冇分話男定係女嘅。咁如果有女士係都一樣係拼搏緊你哋嘅事業嘅話咧，而啲歌詞你哋覺得係啱聽嘅話咧，都係大家係可以聽嘅，係啦。咁啊呢一首歌嘅點咧？我記得有一次咧，我同一位好好嘅朋友啦，好嘅兄弟啦，嗰個叫鐘楚霖，今晚嚟咗。咁啊，鐘楚霖啦，咁啊金英啦，同埋阿 Peggy 啦，即係最下舊啦。咁就阿鐘楚霖啦，我記得佢無端端講嘅就係：喂，你哋中意好聲音，不如唱啲好似左右為難嗰啲咁嘅 feel 嘅歌啊，講下啲成熟男士返工嗰啲。即係嗰啲辛酸史又好，要呻下，即係大家都知有時即係人少少啦，大家知道有時翻工都要受下氣㗎嘛。我哋翻份工咁好咩？唔使受氣。我要嘅。咁啊，又或者咧就係譬如話屋企同自己嘅丈夫又好啦，自己嘅太太都好啦，又或者係小朋友啦，即係有啲講叫啊、唔聽話啊咁啊，你呢啲情況你好正常係。想揾個人傾訴嘅，咁啊我咧就通常咧都係約班啲有啲 friend 啦，即係有幾個坐上下啦。咁啊通常我哋係點咧？通常咧都係食飯啦，當然我哋好健康嘅，係嘛？食飯。咁啊當然食飯嘅時間係會有一啲令人好興奮嘅飲料嘅。飲咁啊，通常啦，其他打工仔啊，都係咁樣啦。譬如去一個酒吧 happy hour，咁就可能休息下又好，或者唞下嗰個又好。咁啊有陣時咧，通常咧話就話一兩杯嘅。我唔知大家有冇試過，我係試過講好多次話飲兩杯，點知就係真係飲一兩杯嘅，係。咁所以呢一首歌就產生咗嘅，就係去講翻一啲係一啲大家陪翻開心啊，約下啲兄弟啊、姊妹啊飲下嘢，跟住有時即係去到咁上下年紀，你唔係下下話俾人聽你老公點樣好啊，或者老婆又點啊啲咁樣嘅，咁所以就希望大家都呢個係一個新嘅 idea 啦，都希望大家會中意啦。咁啊喺呢度正式同大家介紹呢一首歌啦，呢首歌係叫做 On the Rocks。又進入腦裏，我踩不偏。
타